我哋就去到呢個 AI 奇域養生館啦。咁我帶咗3個朋友仔啦，咁佢哋都幫襯，唔單止咧幫襯按腳啦，佢哋仲可以免費踩腳機喎。咁咧當然啦，阿德哥咧就提供咗一啲好正嘅優惠券俾我哋啦，我哋就攞咗呢個優惠。而同步咧，我哋 Only Life 團隊入邊嘅朋友咧，佢哋都攞咗呢啲券咧，佢哋就攞嚟去第一自己用啦，第二佢帶一啲養生館美容院老闆啲 friend 落嚟體驗嘅時候，可以攞到呢個優惠。同步其實咧，因為有部機喺度啊，咁佢哋就會帶朋友嚟踩機啦，變相咗咧就可以幫你變咗多咗一班非受薪董事咧，去將你嘅人物引薦去到你哋嘅實體店啊。咁唔單止咁樣啦，咁你陣間會睇到咧，我幫德哥咧去拍咗一段 AI 數字人影片嘅。咁你而家唔係淨係叫佢拍咁簡單喎，係教埋佢個夥計點樣去幫佢拍啊。咁如果你依家咧都係做緊養生館，面對緊生意嘅即係困難啦，或者想個生意好啲咧，咁我誠意推薦你咧就係購買或者咧去過嚟體驗下呢部 Only Life，唔單止係一部養生儀器啦，係一間實體店嘅人流神器。